我哋純粹咧就係硬上弓。係啦，做咩？用實力咯，實力實力加顏值。AI 都照打你。TVB 啲劇都得20集，我哋而家周更係嘛？係啦，一個禮拜一期。所以佢喺採訪嘅時候，佢有一句話，我覺得係好好啊。個記者問佢：喂，其實你呢個 break 對你嚟講係咪好重要咧？佢話唔單止係運動員㗎，其實呢個 break 對於任何人都係好重要嘅。我哋人生好多時候係二選一，係嘛？做唔做，成功失敗，啱錯。但係而家咧最新有一種嘅邏輯就係三選一。三選一咧，佢會俾你多一種嘅可能性。其實有啲似劉美賢、阿 Lisa Liu 嗰種咧，我可唔可以唔係完全放棄？好，歡迎各位繼續翻到我哋嘅頻道啦！大家好，大家好。喂，醒神啦！今集醒神，係咁啊！睇節目嘅人咧，通常咧嗱，我唔知大家會唔會睇啦。有啲人咧係開住個 YouTube 聽嘅啫，聽嘅。我哋呢個節目一定要睇，要醒神。但係我哋如果睇埋咧，就仲醒神啦。我哋行咩？我哋行咩顏值路線啊？前幾集唔得，我都已經話立咗個 flag，話我即係之前好污穢啦。咁好似後邊呢兩集可以啦嘛？即係大家可唔可以接受啊？略為正式少少或者斯文啲啦，肉眼可見嘅改變穩步提升咯。多謝你，係啦。咁啊，大叔級別嘅我哋變化係難啲㗎啦。係第一時間有限啦，資源有限啦。做咗老豆之後咧，其實我哋自己都放棄咗好多嘢。我自己係啦，我都係。我放棄咗好多譬如襯衫啦、膠頭啦。你呢方面你係有一定嘅堅持嘅。以前我係有堅持，而且堅持得好緊要。而家即係有小朋友之後咧，其實都講緊10幾年前開始就有啲放逐自我啊。又未去到咁誇張，你只不過係將個標準降低少少啫。你唔好好似講到自己好似盤撇咁樣。唔係，你個標準已經係好多人嘅天花板嚟啦。OK，多謝你嘅美言。不過事實上咧，我係有放逐嘅感覺嘅。OK，因為以後我覺得再對比而家，再對比翻我再較早前咧，喂，我出道嘅時候咧行偶像路線。唔同啊嘛，你係啦，你偶像包袱，你又好似我對得住觀眾，對得住公司咁啊，個目的唔同嘅。我有冇俾過你睇我以前出專輯嗰個封面？有睇過，喂，真係。F4 㗎，嗰陣時就興呢啲㗎嘛，係啦，即係留晒長頭髮，偶像啊，咁四大天王慢慢開始男團、女團又 F4 啊等等啦，嗰陣時係興㗎嘛，我哋亦係好受落㗎嘛。我哋啱啱出道嗰時咧，就啱啱係 F4 啊，流星花園好紅，咁所以我哋嘅電台嘅覺得咦有得搞係嘛？總監即係覺得你有得搞，咁咪搞下你咯。咁其實就係一個好嘅經歷嚟嘅。係咁啊，做咗老豆之後咧，我都話啦。算放逐㗎啦！如果對比我哋嗰時出封面啊、影 poster 嗰啲，我哋嗰時嘅 set up 同埋我哋嘅人設咧，而家簡直係不堪入目。所以嗱，唔好有壓力。我覺得我哋咧揾翻我哋嘅定位，喺中年大叔40加嘅呢個頻道咧，我哋係內容輸出，絕對真實個案。咁啊，仲有我哋嘅人生經歷啊，絕對亦都係好符合我哋可能某一啲嘅受眾，佢覺得可以喺我哋個傾談當中咧。係揾到啲得着嘅，係啊，咁同埋視覺上邊咧，唔會令你覺得咧好突兀啊，或者睇完之後唔舒服啊，或者睇完之後會覺得哎呀，成晚都好似即係視覺上面有錯亂嘅。我哋希望做到呢樣嘢咯。盡量爭取啦，希望第一個就喺內容上邊可以豐富啲啦，咁樣咁啊，其餘嘅例如好似你話視覺方面嘅，我都盡量努力一下啦，整個眼。係啊，咁啊，等個睇下個節目發展成點啦，係啊。喂，多啲贊助嘅時候咧，係嘛？例如啊，贊助阿經緯啦，有嗰個去抽脂啊，醫美啊，係啦，醫美啊，咩肉毒桿菌啊咁樣。不過扯遠啦，我哋今期啊講翻上一期，我哋講冬奧會係始終呢個熱潮啦，係啦。而諗起我哋即係作為家長，尤其我哋啲北美嘅家長咧，華人家長咧尤其捲噶嘛。呢方面確實比較用力啊。嗱，我哋上一期講咗，我哋要降低期望值。喂，但係咧，我最近又睇咗個新聞咧，就關於挪威嘅。點解挪威成日都會成為喺冰雪項目上面，即係冬奧上面嘅霸主？大家知道挪威嘅人口同美國相比咧，其實同一個州嘅人口差唔多嘅啫。咁啊，挪威北歐國家面積又細，面積好細啦，人口又少啦，因為凍啊嘛，因為住到幾多人啦。係啦，但係冰雪項目點解可以即係長期霸榜咧？係真係厲害。有啲人就覺得一定有啲秘密武器，即係收埋埋，一係有啲好勁嘅教練，一係呢個國家咧。
天生嘅基因係咁嘅，或者泵晒好多啲嘢咧，有啲好咩 lab 啊，或者一啲嘅訓練系統啦，咁啊有人走咗去挪威度睇，咁啊結果發現咧，原來真係有咩秘密啊？個秘密就係咧，成個挪威嘅國家咧，超多呢啲免費超平價嘅運動設施。咁當然啦，北歐因為佢個地理位置原因，所以佢嘅冰雪項目嘅運動場地先天條件係足嘅，係我幾乎可以話用零門檻去形容，即係平民百姓家庭。你打我哋如果喺加州喺洛杉磯，我都已經覺得都算係可以接受啦，係嘛？無論係雪上項目、冰上項目，都有場地嘅。但係你話平唔平？唔平㗎，唔平啊！真係唔平啊！但係挪威可以做到咧，全民幾乎係免費，但係可能有啲象徵式嘅收費，即係總之咧，令到大家所有嘅家庭或者你屋企有任何對於冰雪運動有興趣嘅人咧，幾乎係零門檻就可以參與。咁你都可以理解到嘅，第一個天氣有雪落啦，係啦，一年係嘛，雪地嘅呢個時間好長。咁你諗下啦，坦白講，有好多嘅冰雪運動其實真係唔需要話乜嘢場地嘅。好似踢波咁啫，我哋以前細個踢波有笪地咁樣，其實架起畫條線都可以踢噶嘛，係咪？咁如果你個係冰雪世界嘅，一到冬天或者一年其實有半年啊，都係結冰嘅或者有雪嘅情況下，你跑上個山崗度滑落嚟，你需要嘅係乜嘢啊？就係個 ski 嘅器材啫嘛，你唔需要俾話嗰啲又話咩 lift ticket 啊，又係依樣嗰樣啊，又要入場費啊，仲要做雪啊，係啊，嗰度係最大頭嘅嘢嚟噶嘛，咁又唔需要揸車，咁你個湖結咗冰嘅，你根本就唔需要去咩溜冰場啦，喺個湖上面就可以滑冰啦，所以冇管理嘅係啦，冇任何呢方面嘅費用，淨係自己嘅一對冰鞋，咁我覺得呢方面就冇辦法比㗎啦，係人哋呢一個先天條件勝咗，但係我覺得先天條件都唔係唯一嘅，因為有好多地方有同樣先天條件㗎嘛，同一個緯度嘅，係咪？喂，你其實都好多國家係一樣嘅喎，一樣啊，係啊，加拿大夠厲害啦，係咪啊？美國都唔差，美國都唔差㗎，咁點解人哋就係一個咁細嘅國家，比起你我哋而家用美國作為比較啦，喺個獎牌榜上邊至少人哋係領先你美國先啦，係咪？而且係年年嘅屆嘅冬奧幾乎都係霸榜。係咁後尾又發現咗有個秘密，即係除咗呢啲嘅平價嘅運動資源之外，仲有一個秘密，就係原來咧係叫做慢培養方式。慢培養嘅方式咧好反人性嘅喎。你諗下。奧運係4年一屆噶嘛，慢培養咧喺挪威咧有一個好特別嘅政策嘅，就唔俾11歲以下嘅小朋友咧，例如進行一啲高強度嘅專項訓練啦。我哋上一期節目都有討論呢個問題啦。咁但係佢哋係明確規定咧，唔好計分，唔好計時，唔好頒獎牌，玩。純粹玩，好啦，到11歲打後啦，12、13歲或者15歲要進入到可能覺得，我可以提高我嘅呢個專項技能啦，咁就開始進行呢個強度訓練，跟住咧亦都係入到去啲專業隊啦。咁當然佢哋有啲好優秀嘅冬季項目嘅教練，咁啊由啟蒙開始帶嘅。咁佢哋，我覺得最大嘅秘密應該係11歲前同埋11歲之後咧，佢哋係用一種慢培養嘅方式。所以你發現佢哋嘅運動員咧，係嗰種對於冰雪項目嘅嗰個追求咧，唔係單純只係成績或者獎牌，佢係生命嘅生命嘅一部分。係啦，骨子入邊嗰種好熱血嘅，真係你感受到。我覺得奧運項目上邊咧，有時我哋感動，當然佢嘅成績、佢嘅獎牌，我哋係感動嘅。但係你再睇翻，哇，原來佢好細個點樣去入門啊？點樣去堅持啊？點樣去熱愛呢個運動？同教練之間嘅互動，參加好多個比賽等等，你會發現原來佢呢個過程嘅成長咧係需要好長嘅時間嘅。咁但係咧有好多個國家相信4年一屆，咁每一次可能將體育賽事都會列咗一個。可能去到一個榮耀或者係國家層面嘅一啲任務嘅時候咧，指標啦，係啦，咁成功嘅指標，你面子問題，選拔運動員嘅時候咧，你就唔可以等，佢亦都唔可以慢，係嘛？你上次都講啦，你怕高啊，拜拜，係啦。但係可能因為係咯，係一個好好嘅苗子。冇錯，我做動作係好靚嘅。係啦，我只要克服咗怕高呢個問題，我就係下一個全紅嬋啦。冇錯啦，嗱，你下如果俾到咁嘅時間，喂，分分鐘可能嗰個嘅所謂天才嘅小朋友咧，佢會可能更多，而且咧佢因為佢唔中意或者中途放棄，或者因為可能過早專項訓練而因傷被逼退出嘅機會大大減少咗。喂，但係呢個系統嘅運作或者由0到1啦，係需要幾十年嘅。挪威經歷過㗎，冇獎牌，攞好少金牌。
佢咪捱住咯，捱住。但係當個齒輪一旦喐咗起身啦，個系統開始 run 啦，開始收成啦，係啦，我比你遲20-30年，但係咧之後我200-300年，就係一個良性嘅一個循環啦。而且我覺得呢件事係健康同埋符合人性啊嘛。嗱，咁樣睇啦，即係我覺得成功嘅定律咧就係一定嘅。但係做唔做到咧一回事。你啱啱講到嘅兩樣嘢，挪威所實行嘅第一個就係基礎全民基礎啦，係咪啊？平價准入係啦。咁以前中國大陸都有一種咁嘅講法啦，全民健身、全民運動，其實呢同樣理念嚟嘅啫嘛。運動場、運動設施推唔推行得到？呢個係一個問題。咁呢方面唔需要我點解釋啊。另外一方面咧，你話哇10幾歲之前我哋唔計成績嘅，唔可以純粹去練習嘅啫，係咪啊？純粹係去投入嘅啫。呢個同以前中國大陸叫做話，我哋一定要學人哋巴西快樂足球啊！係咪同樣道理啊？其實口號係有嘅喎。係咪啊？即係意思其實一樣㗎。所謂嘅快樂足球就喂，其實我哋踢波開心嘅啫嘛。咁啊一直嗰陣時話健力寶隊啊，呢一個米盧啊嚟到話我哋要學快樂足球，希望我哋中國人踢波咧就先從快樂開始。得個講字係咪啊？你唔講我都爭啲唔記得，唔記得呢啲講法係咪啊？其實係有做過呢樣嘅嘗試。冇錯，係啦。但係開展唔到啊，原因好簡單。就係呢個功利同埋指標嘅問題，等唔切啊嘛，坐唔穩係咪啊？哇，大佬我喺呢一個位置，即係比你叻極啊！坐8年啊，但係你就快樂咯，我唔快樂啊嘛。你哋好快樂啊，每日即係國家用錢啦，投資俾你啦，係咪啊？但係你出唔到成績，哇！啲壓力會嚟㗎咯喎，因為佢同正職掛鈎。係同正職掛鈎，咁你睇下人哋，有啲人叫做偷步啊！揾啲錢揾啲好啲嘅運動員過嚟啦，從其他省叫啲運動員過嚟改籍啦，慢慢改年齡係啦，各種啦。咁你就見到即係呢一個風氣，唔單止改籍改年齡啦，外國嘅歸化運動員啦，咁嘅情況都出現。中國10幾億人，你都會見到有啲歸化運動員嘅，好多人都覺得我哋係唔係真係揾唔到呢啲人咩？其實就唔係，成個體系裏邊你都唔俾機會人哋，或者你唔願意俾資源人哋，你買一啲現成嘅翻嚟，咁當然就出現唔到一啲咁樣嘅情況啦。嗱，都係講究耐性啦。嗱，挪威嘅呢個全民嘅低准入同埋再加呢個慢培養嘅方式，喂，諗翻咧，我哋如果做家長咧，我哋上一期咪討論嘅北美咧。小朋友運動係一個好普遍嘅現象，雖然唔係話目標一定係奧運嚇，但係咧喺呢個運動過程當中咧，我哋大人咧就我哋兩個嚟講咧，你會唔會都會陷入呢一種我哋啱啱所謂嘅當權者嚇嗰種嘅叫做咩快培養嘅思維？我哋都會心急㗎喎，喂，細路可能喺個10幾年入邊呢個時間一眨眼就過㗎咯喎，喂10幾年我一眨眼就老㗎咯喎，我會唔會亦都好似好想佢哋咁做？喂，你快啲出成績，因為其實家長老實講啦，都有虛榮心，我擺得你任何人都有係咪啊？我俾得你參加呢個運動都要威，我都想要係嘛有啲成績，出啲成績啊，俾啲我交代下先得係咪啊？喂，你會唔會擺住呢個心態？我覺得我哋都需要去調整家長培養小朋友，無論係咪運動習慣或者培養佢個人嘅興趣，學業又好啦，各方面都好啦，慢培養係好值得去諗一諗，我哋係咪要去點樣做得更好嘅？嗱，呢個慢培養咧，其實真係難度好高啊！你見到而家美國嘅咁多呢一啲體育明星啦，包括呢啲攞咗獎牌嘅體育明星啦，呢個慢培養就必然㗎啦。家長好有耐性啦，好有呢一方面嘅專注力啦。我覺得喺美國培養一個運動員咧，嗱，其他國家我真係唔知啊。中國大陸就睇你情況啦。如果你真係天賦好好嘅，國家幫你培養，我哋就唔計在內。喺美國培養一個略為有成績嘅運動員咧，我覺得就係一個叫做煲老火湯嘅過程。點講？點解咧？首先我要話清俾你聽，咩叫煲老火？用咩嘢去煲老火湯？就係用銀紙去煲老火湯，要燒得耐，係咪？又要個火夠旺，同時你要不定咁 fit 啲銀紙落去，同埋煲湯未得啊！哇，我覺得一啲都唔誇張喎，唔係攞銀紙去換柴火啊，真係攞啲銀紙去真煲啊，銀攞啲美金去煲。你煲仔飯都仲快啲啊，係咪啊？個火勁，然後出焦啦，啲嘢熟啦。時間好短嘅煲仔飯，嗰個陣痛啊！你攞銀紙去都係，燒埋就熟噶啦。喂，大佬，老火湯唔係喎，當老火湯滾咗之後，
你要出味啦，你要有呢一個老火湯嘅感覺啦，你仲要不斷咁樣掟銀紙落去，你見到啲銀紙燒一張燒一張燒一張，但係個老火湯滾咗啦，但係亦未到嗰個標準喎，究竟要煲幾耐咧？你又唔知道喎。喺美國培養一個專業嘅運動員，就係一個煲老火湯嘅過程。嗱，其實家長咧亦都可以，佢會套路嘅就係好簡單，就係一種投資思維。嗱，投資思維咧聽落咧，其實俾個標籤咧係好時尚噶嘛。係，喂，大家都要量入而出，大家都要睇下嗰個叫做績效比噶嘛。咁個家長嘅銀紙都唔係樹上邊搖落嚟噶嘛。咁我哋都會考慮，我究竟投入幾多，會有幾多嘅產出比，咁我值唔值得再投入？咁啊，除咗呢個錢之外，仲有時間噶嘛。但係往往咧呢件事咧就都係以呢個功利心去投入嘅時候咧，係有好多個副作用嘅。我有見過場邊咧有啲家長咧，我覺得佢嘅心未必係唔想佢嘅小朋友好，但係佢嗰種嘅表達方式咧，完全係將嗰種投資心理咧表露無遺嘅。可能成績唔好咧，佢真係兜巴星個小朋友，即係當然佢唔係公開場合，亦都唔係好大力嗰種啦。但係你見到佢嗰種身體嘅語言咧。我係覺得佢完全係應該喺佢小朋友嘅身上邊係付出咗好多，但係好急於去希望佢可能呢一場嘅比賽或者喺呢一年入邊你要點樣俾到個成績我？如果唔係嘅話咧，咁我就覺得我要再考慮要唔要繼續去投資啦。咁嗰個嘅互動就會令嗰個小朋友第一佢會係驚啦，因為佢年紀細，佢未去到可以同你咁高咁大。我反擊係嘛？咁仲有一個就係家長嗰種嘅唏噓，我都睇得出佢嗰種心入邊嗰種係啦，嗰種掙扎。哎呀，我投入咗咁多，你都唔好嘅成績，呢個係確實係又後悔，係咯，即係翻唔轉頭啦，叫做。其實呢個情況好普遍啦，唔單止話你喺即係你見到嘅情況啦，之前咪出現咗一個新聞嘅，就係講到一個即係中國嘅天才網球運動員。女仔嚟嘅，俾個爸爸拳打腳踢啊！記唔記得呢個新聞啊？我有聽過。係啦，好似幾年前嘅，咁呢個女仔就相當之出色㗎嚇。咁啊拉練已經係去到唔知西班牙定歐洲嘅一個國家啦，揾專業嘅網球運動員去訓練佢啦，應該係打到好叻㗎。咁但係好可能有啲動作做唔好啊！哇，個爸爸係即係拳打腳踢啊！仲要係一個女仔嚟嘅。咁旁邊歐洲嘅嗰啲教練就睇唔過眼啦，咁啊影咗落嚟啦，成為咗一個即係世界新聞嘅。傳播嘅一個咁樣嘅情況啦，咁啊好多人都嘩然啦，喂，即係女仔嚟嘅喎，再加上小朋友喎，點解會咁樣呢？但係我絕對相信呢一啲所謂嘅拳打腳踢呢，喺亞洲嘅體育運動文化裏邊呢係好普遍嘅，家長會咁樣啦，教練都會咁樣啦。我哋以前練劍擊啊，我哋都唔係話咩嘢專業運動員啊。都係半業餘嘅一啲訓練咧，其實我哋身體上邊咧有好多一條條嘅劍痕㗎，因為當教練同你個人去單獨去練嘅時候咧，你啲動作做得唔啱咧，佢係一把劍 fit 落嚟嘅。我真係打嘅，真係打㗎。我以為係比賽嘅時候，你可能差啲啦，俾對手。唔會，教練係用翻嗰種老式嘅，即係老師傅嗰種做法啦。真係一把劍，係一把劍咁樣 fit 落嚟。fit 落嚟咧，你諗下啦，一條鐵藤條打落嚟都會有傷痕啦。鐵打落嚟係絕對你啲手腳係會一條條紅痕嘅。咁我哋都習慣咗嘅，因為即係嗰陣時始終都係嗰套體制落嚟啊嚇。咁亦係即係意思就話，嚴師出高徒，你一定要記住呢啲痛楚，至知道自己嘅動作做錯咗或者做得唔好，咁你下次咪謹慎啲咯，專心啲咯。咁有好又唔好啦，呢啲方法當然就係令到參與者敬畏啦，真係好專心，將所有嘅精神去好投入。但係亦有好多人就驚㗎嘛，打幾下就痛嘅。唔同嘅承受壓力嘅人亦會出現咗，有啲人就唔出現啦，唔繼續去訓練啦。咁啊，亦有啲人能夠堅持落去嘅，咪可以一步一步捱落去咯。咁呢樣嘢亦係一個分水嶺嚟噶。你話係咪好呢？絕對係唔同意啦。今時今日呢個咁嘅做法我哋可以有更好嘅方法，但係係咪唔成功呢？你又唔好理呢一啲咁樣嘅拳頭棒棍下邊，亦係出到好多優秀嘅運動員嘅。冇錯，我覺得咧一定係要喺上邊嘅層面話俾大家聽咧，
贏得金牌唔係一個運動員嘅終極追求，而係可以享受運動，而且可以持續咁將你個職業生涯去延長，享受亦都係你嘅終極目標。如果佢單一只係用獎牌、金牌或者係成績去衡量嘅時候呢，你上邊有啲咩政策，下邊就會因應你去調整啊嘛。你為成績論啊，為金牌論。你無論乜嘢運動都係一樣㗎，你只係睇成績，我完全忽略其他所有嘅嘢，包括我哋話個傷害性啦，包括你家長同小朋友嗰種嘅親子關係嘅破裂啦，或者係可能有好多心理陰影啦，有好多可能功成名就㗎，佢會話俾你聽，原來佢曾經經歷過一啲好嚴重嘅心理疾病嘅，即係做咗運動員之後攞咗獎牌啦。翻到社會完全係唔可以即係融入到社會嘅，我覺得呢個係對於一個原本天生佢可能好中意運動嘅人，係一種致命嘅摧殘。為咗可能喺佢嗰個項目去代表一個國家去完成佢所謂嘅運動使命嘅時候，你係將一個快樂嘅生命同佢體育之間本身係一個好深緣分嘅人，徹底咁將佢摧毀咗。我覺得我哋家長如果擺喺你嘅細路，你會唔會呢？你就會諗啦，其實好好地享受，按照慢培養嘅方式，成績只係佢呢個自然生成嘅結果。當然佢有天分嘅，亦都佢願意堅持嘅，好開心投入嘅，佢願意花多啲嘅時間，家長亦都support 佢嘅，咁佢最後攞到嘅成績，我覺得呢個成績係比起大家喺另外一種畸形培養文化當中而同樣誕生嘅成績，呢兩個個體呢，其實佢哋好似企喺同一個領獎台，但係佢下邊嘅根同埋佢成個過程入邊嘅軌跡完全唔同。到佢之後嘅運動後生涯呢，佢係可以完全唔同嘅。我相信你呢套理論或者呢套諗法，好多人都明嘅。但係當喺呢條高速公路上邊，係啦，咁啊，即係一直起來，大家話將小朋友放去運動，其實都為咗快樂啫，令到佢身心健康，係嘛？快高長大，聰明伶俐咁樣。你俾人呃咗啦。係啊，咁啊，但係去到某個位咧，咁樣有一啲人就有啲教練又同你講啦，其實佢唔錯喎，可以點樣發展喎？當呢一個成咗型之後咧，咁啊家長好可能就會受到影響噶啦。你啱啱講到嘅，其實邊個冇呢個虛榮心啊？邊個唔希望好可能會唔會行多一步佢就會好啲咧？有一啲咁樣嘅考量嘅，再加上呢一啲咁，其實當你上咗呢一條所謂嘅高速公路嘅時候咧，發現原來真係冇位俾你 U-turn 嘅，或者係真係要停落嚟，要好大嘅勇氣喎。呢個情況，所以點解今次冬奧會呢個劉美賢嘅故事係咁多人係覺得好啟發性咧？咁樣佢有個 comeback 係啦，呢個 comeback 就係佢壓力大，我真係唔想啦，我要自己作主，我唔想俾人控制。哇，係啦，佢退出做其他嘢，完全同呢個運動，你唔好再煩我啦，我完全係好話唔好聽，我以後未必會翻嚟嘅，我就即係我呢個所謂嘅運動生涯就畫一個句號啦。咁然後佢之後就 enjoy 自己嘅正常人嘅生活啦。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釋放壓力、重新調整自己心態嘅所謂嘅一個 break 啦。所以佢喺採訪嘅時候，佢有一句話，我覺得係好好啊。個記者問佢：喂，其實你呢個 take 呢個 break 對你嚟講係咪好重要呢？佢話唔單止係運動員㗎，其實呢個 break 對於任何人都係好重要嘅。當你覺得自己stuck喺某樣嘢，覺得自己係好辛苦，冇辦法脫離呢一個壓力同埋呢一個囚禁呢，你就需要一個 break。當你一個 break 退後一步，重新去睇呢件事，再翻轉頭嘅時候呢，你會係用一個上帝嘅視角去睇你以前做嘅嘢，你個世界就豁然開朗啦。你個圓以前係一個好細嘅餅，而家你就變成一個好大嘅餅，你所能夠做到嘅嘢呢，好可能就會更加厲害啦。話相當之咁細個啊！有一啲咁樣嘅諗法咧，我覺得係一個好超前嘅對於好多運動員或者好多人嚟講咧，其實都係一個好有啟發嘅感言啦。咁人哋成功咗啦，係咪？咁我覺得背後一定有佢爸爸好大嘅支持同埋嗰個包容啊，團隊啦，我覺得係啦。我覺得係一個試驗性，但係亦都證實咗原來係可行嘅。係，我亦都諗起咗一個咧，我哋人生好多時候係二選一，係嘛？做唔做？成功失敗啱錯，好多時候都係二選一嘅，因為你覺得如果揀錯咗咧，翻唔到轉頭嘅，會死人冧樓嘅。但係而家咧最新有一種嘅邏輯就係三選一。三選一咧，佢會俾你多一種嘅可能性。其實有啲似劉美賢、Lisa Liu 嗰種咧，我可唔可以唔係完全放棄，我暫時放棄，唔揀住得唔得咧？係啦，唔揀住。A 咧好容易揀嘅，最緊要係 B、C、D 嘅選項。點解 A 好容易揀？因為 A 就係
繼續做緊而家嘅嘢啦。係啦。咁以前如果即係2揀1嘅時候咧，咁你可能只有呢個做，一係唔做。係。咁而家多咗一個第3選項咧，咁你可以諗下，如果我繼續做，咁我跟住落會有啲咩變化，對我人生有啲咩影響？呢個 A 啦。咁如果你嘅 B 咧，就係話我放棄唔做，對我而家有咩影響？長遠嚟講又會係點？但係 C 咧，就我可以暫時做，或者可以暫時唔做。但係如果呢個我可以再翻轉頭嘅時候，呢個可能性存唔存在？又會對我未來有啲咩影響？即係人生唔係淨係得 A 同 B 2選1，佢話人生要多啲做3選1。同埋我嘅理解就劉美賢成個 case 咧，站喺運動員嘅角度上面講啦，佢喺16歲之前嘅時候，其實佢已經技術相當之好噶啦嘛，攞到好美國嘅冠軍啦。咁但係一直喺國際賽上邊冇突破嘅。其實最主要嘅就係心理問題、壓力問題，所以佢離開嘅呢2年咧係非技術上面嘅成長，而係心理上面嘅成長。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重要嘅。當一個運動員你技術係達到某個高度嘅時候，你心理上邊俾好多壓力自己啊，或者好多叫做話自己俾自己嘅精神壓力啊，係會局限到你嘅發揮。退出咗，然後解決咗呢個心理問題啦，哇！翻嚟鳳凰重生係咪啊？我覺得完全係兩回事嚟嘅。我覺得亦係一個即係進步嚟嘅。值得大家去深挖嘅就係喺佢做第3選擇嘅時候，喺佢呢個 break 嘅過程當中，具體做啲乜嘢？咁當然因人而異啦。冇錯啦，係每個人嘅個案都唔同嘅。喂，我唔係 A 定係 B，我揀咗 C 之後咧，係另外一種叫做躺平啊，或者我所謂嘅 break 咧，就真係完全咩都唔掂。我覺得嗰個休息嘅時間，劉美賢應該係有做一啲其他嘅嘢，因為佢亦都揾到個問題所在嘅時候咧，佢係好針對性嘅，唔係嗰種我不停去加練啦，或者係持續不停咁去上強度，令自己所謂嘅樽頸能夠突破，而係佢反而退後一步，或者放寬啲，俾多第3個選項，甚至乎好似啱啱所講慢落嚟。咁你令你嘅步調慢咗，件事再重新攤開嘅時候，好似你所講啦，抽翻身上帝視角嘅時候，你發現有啲嘢咧，佢可能會有一個第3種解答嘅方式都喺度噶嘛。另外一樣嘢，我覺得咧，即係借住節目裏邊啦，另外一個華裔嘅運動員谷愛凌啦，咁其實佢都即係備受爭議啦。咁我哋又唔討論嗰啲爭議嘅部分，但係我好讚賞佢一樣嘢係乜嘢咧？真係唔同運動員係唔同嘅抗壓能力係好勁。當你全世界都喺度鬧緊你嘅時候，咁多新聞嘅時候，其實佢個表現係唔差㗎。同埋佢喺個賽場上面嗰種專注力、嗰個眼神咧，係相當之有殺氣嘅。咁所以真係每個人係有自己嘅方法㗎，佢又唔需要話我退一退要卸咗呢啲壓力啦，我再翻嚟運動啦。你知唔知佢嘅方法係乜嘢？你要俾個空間，俾個角落我，俾啲時間我，等我喊一喊先，就係咁咯。就係咁簡單。都係要揾到一個釋放點。無論係壓力啦、身體啦、情緒啦，每個人都要揾到一個合適嘅一個出口。個出口你可以將佢理解成為一個好長時間嘅 break， 或者係一個 gap，又或者可以只係一個 corner， 一個小小嘅角落。你揾到啦，將佢排泄出嚟，其實講通俗啲，就好似去馬桶上邊一樣，就做一啲順其自然應該要做嘅嘢。咁你嘅身體就會同你嘅心情都係一樣。咁啊，將啲可能唔需要嘢咧排乾排淨，最起碼唔好積聚喺個身體。物理會可能先會迎接到嚟緊各種嘅可能性。如果唔係，成副計都壞埋。係真嘅，有機會你都剔唔到噶啦。係啊，既識排放啦，我覺得另外一樣嘢咧就識換一個諗法，慢落嚟。係啦，好似谷愛凌咁樣，你班傻佬咪批評我咯。只要我能夠維持我嘅成績，我會賺更多嘅錢。其實佢都會唔開心㗎，一定會啦。女仔係咪揾個地方喊咯？係咯，揾個地方喊咯。劉美賢一樣，佢都有壓力㗎，咁我咪休息咯。係咯，係咯，係咯。咁所以就係各自有自己嘅方法啦。咁但係最終嘅目的就係將精神壓力，或者將呢啲所謂嘅背負嘅責任啊，呢啲無名嘅睇唔到嘅東西，或者係叫做阻礙啦，慢慢咁從身體上面排出去或者減少。係，我覺得呢個好重要。我哋家長都需要嘅，任何人都要。take個break 係嘛？係啦，唔需要俾自己壓力咁大。係啊，起碼啲錢可以唔使去得咁快，或者儲多個銀兩先。煲老火湯嘅時候慢少少啊，或者將嗰100蚊換，將嗰100蚊換成1蚊，咪耐啲燒咯。有冇聽過一種講法啊？嗱，煲嘢咧最緊要唔係個煲，亦都唔係個火，而係個火熄咗之後咧，個煲要夠密氣，而將佢傳咗氣之後嘅焗。呢個焗咧，識得用嗰啲剩餘
嘅能量係咪啊？反而會令到譬如話雞翼雞髀啦，既入味，但係又唔會太柴，但係咧亦都同時唔需要嘥你嘅柴火。哇！真係呢個估唔到，永遠喺廚房都揾到做人嘅道理啊！果然係傾下咧，精華永遠喺最後。所以如果你睇到而家咧，即係證明識嘢啦，知道後邊有啲嘢啦。不過我哋亦都係希望喺分享同埋互動當中咧，大家亦都可以掟啲你嘅人生智慧俾我哋。咁咩方法咧？就喺評論區度咧，將你嘅高見盡情發表咯。